OK， 好，超哥今日嚟到呢度非常之開心啦！2024年你嘅 Christmas Party 啊嘛，係咪？咁究竟今日點解又要喺呢個時候搞呢個活動咧？哦，咁咪見話停咗咁多年，係好多年。咁咧麗晶又啱啱開班，佢又叫我，唉，超哥啊，我連續10幾年都喺度噶啦嘛，停咗幾年啦。咁啊啲老友話啦，今年搞翻嚟大家開心下啦。咁我好，咁咧最主要咧同麗晶裝修啊，周仔即係而家變咗麗晶啦，裝修嘅咧嗰個則師啊，我哋老友。哦，咁啊所以咧佢叫到，唉，我話好啦好啦，互相支持下係咪？係啦，咁啊有自己又想玩嘅。OK， 今日咧非常之多人喎，有好多圍喎。一陣間不如我訪問下啲朋友，有咩感受好唔好啊？好。OK，祝大家身體健康啊！大家開心。OK，thank you，唔該超哥。多謝。好啦，今日啦，美玲姐喺隔籬啦。點解要同阿超哥搞今日呢個2024嘅 Christmas Party 咧？因為咧就係其實以往咧何氏集團咧每年都有搞嘅，咁因為疫情嘅關係咧，所以停咗幾年啦。咁同埋麗晶酒店咧，亦都係停辦咗幾年啦。咁所以佢今次咧係再重新開翻啦。咁我哋佢係老主顧啦。咁我哋亦都好想同啲朋友喺呢一度共度一個聖誕一個愉快嘅晚上。招呼唔到啊！唔好嫌棄。唔會，今日我相信我哋都祝大家身體健康啦，香港繼續繁榮啦，安定啦，咁好啊！係啦，一年好過一年。OK，thank you，多謝，拜拜。喺我身邊嘅咧就林偉啦，今日嚟到咧阿超哥呢個 Christmas Party 好耐冇見佢哋啦，有咩同佢哋講啊？最緊要啊，超哥咧今日咧盡興飲晒成場嘅酒，大家都貴賓過嚟到都係攞到彩嘅，都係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啊！香港啊，笑口常開。冇錯，香港繼續繁榮啦，冇錯，我都有嘢做啦，冇錯，希望年年都可以有 Christmas Party，開開心心，身體健康，唔該晒 ，thank you。大家好，我係首哥，今日好高興到超哥呢個聖誕 party， 哇，今日好熱鬧啊，高頻滿座，咁啊，我希望咧阿超哥咧生意興隆啊，一帆風順，咁啊，希望在座嗰啲嘉賓咧身體健康，身壯力健。恭喜晒，恭喜晒！咁仲祝埋香港嘅市民啦，香港繁榮安定，個個身體健康嘛！香港市民梗係啦，一定身體健康啦。係，啲流感啊，快啲遠離我哋啦，係嘛？冇錯。跟住咧，我哋啲樓價、股票慢慢升啦，步步高升啦。安定繁榮，冇錯，安定繁榮。係，一樣啊！多謝晒大哥，多謝。即係喺我身邊嘅就係米雪啦，咁咧今日嚟到呢個超哥嘅 Christmas Party 有咩同佢講啊？哇，好開心啊！識咗超哥咧都唔係話好耐，不過咧美玲姐就已經耐啦。咁啊，超哥咧喺呢一行裏邊咧，我哋呢行啊，佢都差唔多係我哋嘅娛樂界嘅人啊。哦，係啊，咁啊好難得噶，好難得。阿美玲姐咧又唱得，係啊，咁啊超哥又唱得，好多時咧就係搶咪添啊。冇錯，所以今晚咧好開心，我咧就驚唔嚟得啊！我前晚喺北京翻嚟。哦，咁啊好嘢，今日可以見到你。係，同埋咧好多謝超哥咧，今晚咧請好多朋友都係我哋識得噶，所以咧其實就我哋係好耐冇見啦，全部都仔細一堂，我哋大家好開心啊！開心，咁啊喺度希望大家都身體健康啦，係啊，香港繼續繁榮啦，大家都有嘢做啦，即係總要開心嘅日子就得啦。一定係，一定係。好，大費聲，多謝，多謝。Kiko 今日嚟到何生超哥嘅 Christmas Party 2024，你有咩感受咧？開心，你睇高朋滿座啊！冇錯，喺度恭祝超哥年年都咁快樂，歲歲都咁開心啊 ！Merry Christmas and a Happy New Year！ OK， 係啦，冇錯，就香港繼續繁榮啦，個個身體健康啦，係咪事事順利啦 ？OK，thank you，唔該晒。好，嚟到呢度咧，我見到雙兒姐話：雙兒姐你好啊！咁今日咧係超哥嘅 Christmas Party 啦，2024咧有咩同佢講啊？我祝福阿超哥身體健康，事事如意，日日都係咁開心。出年就再請我哋。冇錯冇錯，希望咧個個都身體健康，事事如意，香港繁榮安定係咪啊？越嚟越好。OK， 多謝晒雙兒姐。